大家好，咁我而家呢就喺呢個尖沙咀嗰度啦。咁我今日呢就唔係嚟影巴士，唔係嚟睇啲關於地鐵嘅嘢嘅。不過呢，我哋今日呢就係嚟睇嗰架 Red Bull 嗰架 Formula One 嘅。咁我今日其實都冇乜嘢講啦，我主要都係想影俾大家睇下啫，因為我知大家都應該唔係好多人都有機會入到啦，所以我最少我今日入到咁啊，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喺出邊睇下先，因為我哋都未夠鐘入去嘅。咁入去就可以再近啲咁睇啦。不過其實出邊都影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入去啦。咁而家睇下呢場都好多人啦，所以就希望可以逼得前少少啦。咁我其實喺一堆人度逼，咁我都有好多經驗嘅，即係例如白頭啦、荃灣線 Q Train 啦，仲有好多其他首航，我都有好多經驗嘅呢啲嘢。咁睇下逼唔逼到去前面啦。嗱，咁今日我就唔會逼得好似荃灣線首航咁勁啦嚇，不過我都有少少用翻我荃灣線嗰啲經驗嘅。好，咁入到嚟呢，首先就有呢個頭盔先啦。不過我哋呢好快影咗架車先，因為呢未咁多人。就去第二個角度影下。呢度就有個頭盔同兩件衫啦，咁呢個兩個都係Max Verstappen 嘅。佢有反光，唔知睇得清唔清楚啊？嗱，隻鞋喺下面，佢唔記得咗着鞋好似係咪 Hey guys, what are those things that you put on your feet? Sorry, Max. Do you mean shoes? Ah, yes, shoes. Yeah, well, I don't have them. Not again, Max. I know. 就去第二個角度影下。呢個就係嗰個頭盔啦，而家少啲人影啦，因為佢哋全部過晒去。咁我影呢邊先。咁呢個頭盔都成2米高㗎，睇落，所以佢係勁大。不過就係有翻晒所有啲側邊啲嘢都有齊晒㗎，所有嘢喺度。咁而家我哋就翻過嚟架車呢邊啦，因為其實係有好多人嘅，所以我哋就要慢慢咁逼翻向前啦。跟住而家就呢度就係架車喺我後邊。咁而家好多人都走咗啦，所以就多好多位俾我哋影。咁而家就啱啱完咗頭先嗰一場啦。咁佢就趕緊入邊啲人走啦。好。咁其實時間都唔係好多啦，入邊啲嘢都唔係好多，所以其實都 OK 嘅，夠時間嘅15分鐘。哇！嗰度有架唔知咩嘅，嗰度有架 Enviro 500紅色嘅，我開頭嘅 ABG 嚟㗎。咁而家我哋就入翻呢個商場啦，咁其實都喺隔離嘅啫。
咁之後呢，就都幾好嘅，冇首航啲人咁癲，佢都係影到相啦。咁呢度啲人就比較麻煩少少，佢哋就唔慣你搞，即係點講呢？喺張相入邊啦，咁嗰啲 secure 就 PK 咗啲嘅係，因為佢哋即係佢哋做埋啲嘢好戇咩咯，係咯，不過佢係俾你影多張相都唔得咯，去到最後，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有少少 PK 嘅。咁如果唔係都幾好啦，咁有可能係得過一個得嗰條友係咁啦，不過其他嗰啲都好似唔係好想幫你咁噶啦，你入到去，所以我見到佢哋個樣我都冇乜問佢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或者想我介紹多啲關於呢啲 Formula One 呢啲咁樣，咁我都可以之後再睇翻多啲呢啲嘢嘅。咁係咯，有興趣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